嚟到廣州番禺探訪一間性價比超高嘅大排檔，138蚊嘅鮮雞，肯定蝕錢啦！你去街都買唔到啊！而家出發去廣州捐窿捐罅去搵食，138蚊嘅走地大鮮雞堅定流啊！肯定堅㗎啦，擺得出嚟俾你睇。你係咪用啲急凍雞嚟呃我？我依家就係原湯住嘅，你過嚟睇睇啊！哇！呢隻嘢養咗幾多日啊？要3、60日啦。哦，幾靚喎！哇！養個走地雞。你哋食咩大呢啲啊？粥啊，食粟米啊啲。咁點整好啊？依家天凍凍地梗係整件開鍋醬啦，個啖湯又正。哇！你睇下啲雞皮起晒菠蘿釘啊！138蚊可以食到啲咁高品質嘅走地大鮮雞，真係有6斤重㗎喎，劏雞都劏唔切啊！呢隻雞睇上去夠晒皮啊！哇！我隻雞啲骨頭好大。呢隻整緊咩啊，師傅？或仲有蟲草花添喎，呢個係糯米蒸出嚟嘅飯，係糯米雞嘅。將啲鮮雞擺上去啲糯米上面，就荷葉糯米雞。要蒸幾耐啊，師傅？10分鐘。新鮮出爐啊！哇！哇！撈嘅。咁咪好香？梗係香㗎啦，我係本地糯米啊。荷葉蒸糯米雞98蚊半隻，睇上去就靚啊！嗰啲雞皮。嗰啲雞皮咧，爽口得嚟咧，好香啊！佢呢隻雞嘅油脂好香啊，上去啊，好有嚼勁。整啖糯米食下先，嗰啲糯米索滿晒呢隻鮮雞嘅雞汁落去，超正。咁大隻雞賣咁平，有冇錢賺啊？肯定蝕錢啦！你去街都買唔到啊，咁大隻雞。一隻6斤重嘅大鮮雞，加埋啲生蠔配菜，一共168蚊，你話抵唔抵食啊？靚喎呢個，係咪㗎？有冇你咁靚啊？比我仲靚啊！啲市場買啲咁多油，我哋啲皮個個冇油啊！佢呢隻雞有油啲得嚟咧，佢又唔會好肥喎。嗰啲肉質緊緻得嚟咧，又有嚼頭喎。你睇雞背嗰啲油脂啊，哇，睇到就香啊真係。嗰啲生蠔睇上去都好肥啊。嗰隻生蠔咧又乾淨又鮮甜又唔怕腥，食咗咁多肉，整翻條青菜食下先。最後整多個麵食下先。打完邊爐整翻碗湯，暖一粒啊！今晚呢餐簡直冇得彈，又新鮮又好食，最緊要性價比好高。食咁多嘢先266蚊。今日嚟到江門探訪一間開咗10幾年、人氣超旺嘅巨人餐農莊，250日嘅雞賣140幾蚊啊！你等日試下啦。唔好食要講㗎我。今日咧帶大家去江門捐窿捐罅去搵食。今日帶咗啲靚嘢同你食飯，得返2杯好冇？聽講你平時嚟江門都食雞喎，40年公斤嗰啲咯。哇，識食喎！一定好食，唔使諗啦。呢啲咁嘅地方，紅皮飯經典。老闆娘有冇飯食？有啊。雞點賣啊148蚊隻。哇，咁鬼平嘅？乜養幾耐啊250日雞。 250日嘅雞賣140幾蚊啊3毫5斤8至6斤。有冇錢賺啊？你話我冇得賺，又唔會話做嗰個場面啦，薄利多銷咁咯。當我叻雞響山頭養。哇，仲有旺財添喎！你睇下幾靚啊湖！呢度有冇嘢喺入邊噶？有啊，有魚嘅。有魚嘅，自己養咗魚啊？嗰啲魚唔可以食，養嗰啲魚自己食。今日帶你嚟食啲好嘢啦！嗰啲40幾公斤嗰啲啊，哇！哇，佢啲雞真係幾靚嘅喎。睇毛睇個美觀你知啦。應該夠晒日子嘅呢啲。除咗雞有啲咩食添啊，老闆啊？比較特色咪粉腸肉片嗰啲，入邊桑葉湯咯，清熱氣咯。2個人邊度食到咁多啊？唔緊要，因為我兄弟入邊咧，佢屋企好多個女朋友嘅，食唔晒我哋打包得噶啦。呢度開咗幾多年啊？我哋拉塞先拉咗10幾年啦，而家轉咗第3間場啦。嗰啲好冇食啊啲嘢？你等日試下咯。唔好食要講噶我。我個好講冇型啫，就要自己試下啱唔啱你個口味啊嘛。今日同個朋友出嚟食飯，準備咗啲靚嘢啊！睇下。去到都有得食就唔使等。係嘛？唔有等4個鐘嘅話。哎喲，咁大盤啊！呢盤都大盤咯。哇！哥哥有啲麻煩喎，呢度有啲似個人餐喎。我三個女朋友㗎。而家你試下呢個吹雞148蚊，兄弟們鑑定下呢隻雞有冇250日？真係冇肥油㗎。豉油辣椒。呢隻雞咧，雖然個皮唔脆，但係咧皮香肉嫩，有少少嚼勁，加埋佢個雞胸咧係完全都唔怕柴嘅，好厚，食得啱啱好。好食嘛你間？好食啊，越嚼越香啊！下邊就鋪咗啲薯仔，落滿晒啲雞汁。薯仔芋頭一流啊！
甜啊！嗰啲咁正嘅雞啊，整翻啖先。呢隻酒入口咧超順滑，有股淡淡嘅草本香味，而且呢隻酒飲多咗都冇頭痛。又唔辣，粉腸蒸肉丸55蚊一大盤，你哋有冇見到拳頭咁大嘅肉丸啊？太大粒啦，係米粉3啖。哇，簡直係爽口彈牙，而且咧佢入邊仲係帶啲顆粒感嘅，應該就係手打噶啦，肉香味都好足噶。連條粉腸都咁大條，真係太恐怖啦！軟糯得嚟咧，有少少嚼頭，你一口咬落去啊，佢嗰啲粉漿啊爆咗出嚟啊，好正啊！喺我口腔度越嚼越香又係，一嚟試下呢個鹹蛋肉片桑葉湯。肉片先炒完再落湯。啲肉唔似放喺雪櫃凍整嗰啲嘢。哇，個頭好濃喎！今日呢餐飯簡直係巨人餐，分量又大，味道又夠好，而且咧價錢又平喎，全部都係鬧 baby 嘅，有鬧 baby 的地方都冇佢差，對唔對？絕對唔差。我又冇人嘅，滿晒人啊！今餐先為咗230蚊喎，睇到爛啊！喺清遠大羅山揾到一隻原生態嘅地膽頭蒸鴨。山坑月中嘅天花板，呢個3年啊，1年都賣唔到10。響清遠嘅第2日，繼續捐窿捐罅去揾食。咁點捉啊？食邊隻好啊，老細？今晚哇，真係青頭嘅喎呢隻喎。呢啲你用白日頭。食咩帶呢啲啊？就放喺呢條溪嗰度咯喎。手上放出嚟，晚黑翻嚟嘅。就係飲呢啲溪水，哇，好清嘅喎。呢啲真係放養靚貨。呢啲點賣啊？呢啲地膽頭。哇！你啲跟嚟跟。咁呢啲嘢有咩好啊？小朋友唔開胃啊，蒸呢啲可以蒸排骨，可以煲湯。北江鮑魚。北江蜆，佢呢啲殼係好厚嘅，入邊有肉。即係如果係嗰隻蚌咧，呢個殼係好薄嘅，係北江河底嘅。呢啲點賣呢啲啊？50蚊份。咁整份啦，試下啦。50蚊12隻鮑魚，你有冇食過啊？呢個3年啊，1年都賣唔到10隻。呢啲全部生貨，係啊，野生嘅。呢啲蝦喺山上捉翻嚟嘅。呢啲點賣呢啲啊？呢啲3年160蚊。呢啲咩螺？呢啲叫做啊？我哋叫瘦身螺，其實就普通石螺，但係佢係經過山泉水瘦身，帶啲泥味啊。呢個係瘦身螺地膽頭蒸鴨。啲螺一定要靚螺先得，如果唔係蒸出嚟嘅話，啲鴨身就變晒嘅啦。唔會臭泥味吧？唔會，呢個叫你更加鮮甜。冚翻佢先，等40分鐘。呢個就係人間煙火啦。二州蒜肉。哇，秘製嘅喎。係啊。噔噔噔噔噔。哇！瘦身螺地膽頭蒸鴨。哇！試下呢個地膽頭瘦身螺蒸鴨，嗰啲鴨肉完全都唔怕騷嘅，大自然養嘅鴨就係好食。嗰啲鴨肉好緊實，佢嗰個鴨皮咧好 Q 彈，而且咧係好香。佢呢個瘦身螺咧，果然完全冇泥腥味，螺肉嘅鮮甜味，加埋呢個鴨香味，好正。哇！呢個鴨血好正，好似18歲啲妹妹皮膚一樣，咁滑咁嫩。地膽頭蒸鴨汁，哇！呢個鴨汁啊，超正。而家嚟試下呢個野生嘅山蓮。呢個山蓮嘅肉咧好嫩滑，好清甜，簡簡單單，唔需要太多嘅嘢。咁啲野生嘅真係正。貴有貴嘅道理，1分錢1分貨。北江鮑魚50蚊，12隻，嗰啲辣椒蒜蓉，好有嚼勁，而且味道咧好鮮甜，特別係佢個醬汁啊，好惹味。今日嚟到呢個咁靚嘅農莊，食到啲咁原生態嘅嘢，真係好正。今日食啲咁正嘅嘢先365蚊喎。今日嚟到廣州，發現咗間開咗13年歷史、好食又唔貴嘅農家菜。哇！要預訂先得食係嘛？冇女朋友食咗呢啲啊，你搞唔掂啊！我女朋友係老婆就得啦。今日嚟到增城，捐窿捐罅去揾食。物件煎照。今日呢度夠晒偏僻啊！足足開咗2個鐘頭個車，終於嚟到啦！有飯食未啊？係邊度啲禾蟲嚟㗎？哇！竟然喺廣州都可以揾到我哋嘅中山禾蟲喎！呢度係咪好出名豬腰湯啊？豬腰湯而家唔晒啦。我就要個例牌得啦，我食唔大包。跟住嚟撐船俾你食啦，嗰啲正常自取箱。我自己整嘅呢啲啊？石灘蜆肉啦。石灘蜆肉啊？呢啲我細個嗰陣時，我阿婆都經常整嘅。係啊。哇！死嘅咩？純正靚河鮮啊！你呢度啲河鮮係邊條江啊？東江啊。東江係咪啊？老闆，你是第一次過來嗎？我來不及吃啊。來幾次好不好吃？好吃啊。呢煲咩嚟老細？
哦，嗰啲湯底咪煲雞豬腰都好香啊！哇，好濃嘅個肉菜味啊！呢啲就係叫蝦春，但係整出嚟點解紅色嘅？家下啲蝦葱好嫩酥，係咪好紅？河入邊嗰啲生物係咪啊？攞嚟炒啊？之後蒸攞嚟蒸。你呢度開咗幾多年啦13年咯。 13年㗎啦，哦咁耐啊！兄弟們有冇人食過呢樣嘢啊？廣州邊啲人就多人食。成劈屎咁喎。係啊，好食啊！呢一個都係簡單落下啲料啊，啊，用啲靚花生油。係啊，好。哦，全部土製花生油。呢個要蒸幾耐咁啊？呢個可能要蒸10分鐘。呢條邊魚點賣啊？50蚊斤嘅啫。哇，幾靚！東江邊魚，而家係攞啲咩整啊？呢隻河蝦啦嗱。啊，河蝦。哇，第一次蒸出好靚啊！告晒先咯。係啊。要蒸幾耐啊？呢個啊6分鐘到。哇，淋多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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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落翻少少調料落去蒸係嘛？你甜啊！地道嘅農家菜啊！係啊，正宗石單面㗎。好鮮啊！呢個啊。係啊。大多數人唔點食啊！嗱，一陣間你試試我送俾你啊！啊，呢個有咩嚟㗎？大腸。大腸啊，又出名啊！新鮮薯絲大腸，好特別㗎。我下次帶多2個靚女過嚟食先得。好。今日得一個人食到咁多嘢。有瘦肉、豬腰、雞子係嘛？呢個湯底熬咗幾耐啊？係幾兩個鐘。嗰啲雞子同豬腰係唔會得新鮮㗎？哇，要預訂先得食係嘛？哎呀，呢個太補啊！呢個太補啊！冇女朋友食咗呢啲啊，都搞唔掂啊！我女朋友係老婆就得啦，係。冇老婆啊！靚女上菜咯！哇，食啲咁靚嘅嘢，整翻支靚酒啦吓！而家嚟試下呢個新塘雞子豬腰湯。呢度嘅豬腰湯咧飲落去咧，係會有淡淡嘅中藥味，係偏甜口啲嘅，同我哋平時飲開嗰啲咧係冇咁濃香嘅。試下大粒嘅雞子先，啲雞子咬落去啊爆晒漿啊，糯糯地咁啊，好正啊！試一片呢個豬腰先。佢呢個豬腰咧處理得好乾淨，完全係冇任何異味噶，咁正嘅豬腰湯啊！整翻杯先。入口咧有陣好濃郁嘅草本香味，飲咗之後啊，第二日都精神啲啊！而家嚟試下呢條東江野生和順，睇下啲魚皮靚粒粒嘅。食落去嗰啲魚肉咧係超級細膩嘅，嗰啲魚油香味啊散發出嚟真係好正。加多少少陳皮落去蒸啊，成個口感咧更加豐富咗，成條魚夠晒鮮甜啊！仲加種2兩嘅河蝦落去蒸，哇，好鮮甜啊！而家嚟試下呢個蒸石灘蜆肉，呢啲咁靚嘅蜆肉啊，梗係攞嚟扒飯啦。有啲似我外婆啲味道噶。嗰啲蜆咧雖然唔係好肥，但係咧夠晒鮮甜，夠晒好食。呢個蜆肉做飯真係太香啦！而家嚟試下呢個蒸蝦春，真係好似嗰啲真正嘅蝦春咁。鹹香得嚟，有少少鮮味，一定攞嚟送飯，真係好正啊！我哋而家嚟試下呢個豉油大腸，聽講咧都係新塘最出名嘅名菜嚟嘅。哇！呢個大腸好食好食，怪唔得老闆話每個人過嚟都必點嘅。咬落去嗰個大腸咧係冇任何異味嘅，而且咧佢口感咧 Q 彈 Q 彈嘅，有股淡淡嘅滷水味道，食得咁靚嘅餸，整多杯先。佢呢支靚酒啊，勁上加勁。最後我哋整翻條老闆娘種嘅菜。竟然可以連啲菜都咁甜嘅添，因為呢間真係真真正正嘅地道農家菜。今日消費285蚊。